大家覺得30歲出生兒買唔起房算唔算正常？先唔急住評下，我同大家講一個生兒人買唔起房嘅真實情況。30歲出生兒買唔起房，其實可以講係一種常態。我有一個朋友鎮龍嘅，93年，目前在信義市區嘅做緊啲小生意，一個好普通嘅個體戶嘅小老闆。佢嘅年收入基本上係圍繞到10萬蚊左右。佢個家庭相對嚟講亦係比較注重教育嘅，所以呢，佢就佢老婆在附近揾咗份兼職嘅工作，相對嚟講時間係比較自由嗰種。個月呢仲有2000蚊嘅收入去補貼家用，但係因為將大部分嘅時間係留翻落嚟去照顧2個小朋友讀書咧，可以講佢呢個收入在信義嚟講算係已經係非常之唔錯噶啦，因為佢嘅消費觀相對嚟講係比較正常嘅。日馬睇到佢着乜嘢嘅名牌，平時呢日馬有啲乜嘢嘅不良嗜好，偶然間可能同朋友出嚟聚一聚，飲啲燒酒，因為夜生意需要。咁佢貸款呢買咗一台車，10萬出頭咗一個代步車，但係因為家境情況一般，亦買一辦法去做啃老一族，所以到咗而家依然係買全路買房嘅首付，並唔係講佢哋想買房。而係佢哋真真正正係買唔起。佢同我講，就算湊夠首付勉強上車，但係每個月要俾2-3千蚊嘅月供，都係覺得壓力好大。同你計計，在信義買套120平方左右嘅4房2衛嘅，大概首付咧，如果俾10萬蚊嘅話，咁你大概咧亦睇50萬左右。每個月嘅月供咧，第日去到2200幾，仲未有算後期嗰啲裝修費嘅喎。咁再加上，如果講近1-2年來交付，咁裝修費加埋首付保底嚟講，你都會預佢上到30萬上下，可能會穩陣啲。咁前2日呢位朋友帶佢個父母嚟揾我睇房，佢哋亦睇咗大部分嘅信義嘅樓盤，亦揀咗套比較適合佢嘅房。相對嚟講，佢係滿意嘅。但係到咗關鍵時刻要傾價等等呢啲交錢嘅時候呢，其實佢就落唔到決心啦。我亦睇得出佢個父母係比較為難嘅，咁我就勸佢，我講房呢樣嘢呢，其實好重要嘅一件事，亦係需要同父母商量好嘅。你講呢樣嘢怪到父母咩？萬能夠怪父母嘅，因為年輕人50%甚至講80%嘅資金係來源於父母嘅積蓄去支持嘅。我想講房雖然講係必需品，但係房能夠帶俾你以及你家人太大壓力嘅話呢，其實我就建議你暫緩。雖然講而家嘅利率係下調嘅，但我覺得房價近期係冇會有太大變化嘅，真係冇必要講俾自己製造太大嘅壓力。最後我想講，在抖音嘅世界裏面，年收入過100萬嘅人呢係大把嘅，但係現實生活當中呢，家庭收入在10萬蚊左右嘅呢，好似佢咁樣10萬蚊在信義算得上唔錯噶啦。所以大家先努力揾錢啦，將錢用於投資自己，提升自己內在嘅嘢，以及提升你自己嘅收入，呢個先係真正解決問題嘅根本。大家覺得我講得啱唔啱呢？喺評論區講講你嘅睇法。我係麗麗，一個16年嘅房產人，我哋下期再見。